一個產品嚇，你要明白到一盒裏邊嘅含量好高，好靚仔嚇。佢寄俾我，都係寄4盒俾我啫嘛。佢今日送多一盒真係1000份啊！我今日空腹飲都可以，夜晚飲又得嚇。呢個產品各位嗱嘅嚇，個濃度非常之高，你倒出嚟一睇就知啊，成個感覺係唔同晒嘅。係啊，糖我就唔建議啦，因為我唔知道你嘅情況去到邊度，我唔夠膽幫你揸主意。仲有12份各位係好易擰開嘅啫嗱。表妹幫我買，表妹。哦，好，我關注你，快樂姐姐。我關注咗你。你搶唔到，你冇應承話阿妹妹。我依家即刻幫你拍，你回關我發地址。嗱，見到未？倒出嚟，你對比下嗰個膠原蛋白嘅濃度係15000，嗱，玻璃樽嚟㗎。你加我微信啊？係15800毫克，唔係平時係119一盒，一盒係119，你揀到5盒，你將個數字改到5盒，多5盒埋單，嚇5盒埋單，點解你拍唔到啊？你因為你嘅地址問題啦。呢一個係咁樣嚇，嗱。個濃度佢係藍莓味嘅，你收到貨大家知道天華係有追求嘅男人，好正呢個膠原蛋白肽，好濃啊！仲有9啊，華哥，仲有9份我將個盒前置俾你睇睇，望一望。嗱，你俾你睇睇，各位朋友話平時咁樣我記得拍嗰陣數量一定要揀5，如果唔係你就係按照原價去拍㗎。一定要揀5。其實我哋呢個係法國進口嘅鱈魚，一個堅魚嘅彈性蛋白肽，佢含量嗱個盒啊15800毫克嘅膠原蛋白多肽。一支裏邊係嗰個50毫升嘅，係多種含量。嗱，收到貨我哋正規嘅，裏邊嘅含量相當之高，高到我都唔知點講。裏邊嗱，我讀一次俾你，點入去睇睇下裏邊嘅含量，裏邊嘅成分，你哋可以截圖。裏邊有海參肽，你平時知道買海參肽都唔平。你有冇見過一個膠原蛋白肽裏邊有海參肽㗎？有冇裏邊有埋燕窩肽㗎？有埋嗰個嘅阿膠肽嘅，其他嘅幾樣嘢嘅膠原蛋白肽好多種，我讀唔晒。我真係讀唔晒，你哋可以自己去，你點入去份量裏邊揀就得啦嚇。一盒裏邊8支，今日拍唔到，啲好朋友叫我私信我，今日拍唔到噶啦。我只能我唯一可以嘅，就我睇佢可唔可以星期六俾我再上少少俾我買。今日你叫我買嗰啲，我全部買唔到，我冇辦法，唔係話我唔想幫你哋買啊。199蚊，因為大家都搶，佢係真係攞錢出嚟補貼嘅，係我哋一樽係15800毫克，見到未？有海參肽嘅一盒，而家記住到手。你一定要將個數字改成5盒再埋單。如果119埋單得1盒，嗱係咪飲幾多日？飲28天，一日飲一支夠啦。我哋嘅含量非常。華哥，最後8單啦，最後8單就不會再加單啦，唔會噶啦，唔會加單噶啦。我到時好老實，冇就冇噶啦，唔會加單。我只能我唔怕講，公開講嘅。如果真係乜嘢嘅，我睇睇星期六有冇可能？我一陣同佢問個老闆有冇可能星期六俾一啲朋友未拍到嘅拍多一下，因為我只能要咁樣做啊！我公開講嚇，但係今日一定冇。也不會再有了。我冇同佢講冇用嘅，裏邊有蝦青素嘅，攞專某嚟嘅，見到未啊？裏邊有魚膠原蛋白，我哋全部攞咗專某嚟嘅。呢啲產品我遲啲要去佢間工廠啊，高純度嘅，冇腥味嘅魚膠原蛋白，一盒裏邊8支。對我哋嘅問，我哋平時人老得好快嘅，咁我哋想自己乜嘢嘅？即係話唔想老得咁快，對於我哋問路，你睇翻阿小圓姐姐以前未飲膠原蛋白肽，天華未飲或者恒魚都未飲嘅時候，以前係咩樣嘅？好靚，呢支嘢真係好靚，係啊，都未，所以要拍嘅朋友自己去拍好唔好？你哋去拍好唔好？因為我只能係講話今日咧咁樣，因為人哋真係難得攞錢出嚟去乜嘢，你哋記住要將個數量改到5字。週6也不會有的啦，華哥，老闆說得很清楚。哦，原來你聽到我說粵語的，這真是馬鬼飯，但是我不跟你聊啊，我明白。因為你們呢也是拿錢，原來你是聽得懂粵語的。我聽得懂粵語。